整個冰島呢個國家係由32個大大細細嘅火山形成，換言之，佢嘅地係全部都係火山岩，可以講火山岩多過泥土。喺咁嘅情況之下，好難可以生產得出任何蔬菜同水果。當地人好聰明，用佢哋嘅豐富熱能嘅技術，起咗無數嘅溫室，種出大量嘅蔬菜同水果，直接可以減少佢哋國家對入口嘅開支。家陣就等我哋嘅導遊穿過呢個非常之危險嘅雪路，帶我哋去參觀一個呢度非常出名嘅番茄溫室園。呢個呢，就係一個 greenhouse 嘅青屋啦。咁我身後邊咧就種咗好多唔同嘅番茄啦。咁因為你知冰島咧其實係一個好惡劣嘅地方，基本上咧就種唔到任何嘢嘅。咁佢哋咧就好識得利用一啲好自然佢哋擁有嘅環境嘅嘢。咁佢哋用一啲蒸汽電器啲蒸汽嘅水咧就嚟發電，咁啊造成可以用成一啲咁樣嘅燈啦，即係用一啲熱能嘅燈咧可以令到呢啲咁樣嘅番茄咧可以生長嘅。佢哋啲水咧亦都係用一啲冰川嘅水啊，就非常之清新。咁亦都會有一啲因為佢有花嘅，佢有打花，就靠啲佢哋混入喺荷蘭嗰度混入翻嚟嗰啲蜜蜂嚟幫佢哋傳達呢啲咁嘅蜂，呢啲佢哋嘅花粉。參觀完咗呢個咁佢哋有咁先進又咁叫做唔係先進啊，叫做咁有頭腦嘅地方咧，佢哋呢個青屋啊叫 greenhouse 之後咧，亦都要探一探呢度嘅好朋友啦。呢度咩好朋友咧？就唔係你諗嗰啲好朋友啦，就喺度冰島擁有佢哋獨特嘅冰島馬啦。咁應該咧，如果你哋有聽過咧，冰島馬咧其實咧就唔係好高大嘅啫，係好細好矮嘅，又唔係好似 Donkey 嗰啲女仔咁矮嘅喎。咁而家咧就對隔離呢度咧有一個冰島馬場，咁啊去睇一睇下佢啲好得意嘅亦都係好 friendly 嘅馬咧係點樣樣。原來冰島馬好奇心好重㗎，一啲都唔驚人。冰島馬咧其實係全世界好出名嘅馬嚟嘅。咁你睇到啲馬身咧，其實佢唔係好高嘅，最高係去到150嘅 cm 啦，即係大概1米半啦。一般上咧100米咁上下高嘅啫。咁好似佢哋有好多種顏色嘅，咁呢啲馬咧係冇野馬，全部都係有主人嘅。除咗佢哋自己擁有之外咧，佢哋都會運出國嘅。大部分呢個出國嘅地方咧，都係位於響北歐同埋歐洲地帶。又一天啦，不過今朝早嘅天氣就唔係咁理想，落起雨嚟啦。冰島嘅天氣係好出名，反覆如常嘅，15分鐘可以換一個天氣，希望一陣會天晴啦。如果朝頭早落水咧，就真係好閉翳啦。咁好彩咧，就係今日嘅行程咧，第一日嘅行程咧，就係要去到一個室內嘅關於呢個冰島嘅火山地帶同埋佢嘅岩漿嘅形成嘅方式嘅資料搜集館響呢一度。咁呢一帶咧，我就可以睇得到佢哋當年即係幾十億年前到而家係點樣累積嗰個啲火山嗰啲形狀喺度嘅。博物館開始就進入一個類似電影院咁樣嘅方式嚟介紹冰島裏面其實發生過無數個火山爆炸，而記錄住每一次爆炸嘅情況係點樣。睇完咗電影之後，我哋就進入呢個通道。呢個通道裏邊可以睇到好多唔同嘅火山，同埋佢哋點樣可以製造一個岩漿地，而造成一個好似冰島咁大嘅國家。紅藍館裏邊用咗一啲智能型方式嚟呈現一啲資料，令參觀人更加容易明白，同埋可以感受一下同玩翻一陣嘅添。踩落呢樣嘢喺度咧，佢發覺會震嘅，因為咧佢俾你感受得到嗰度嘅地震嗰個感覺係點樣。當個腳喺度震咧，個人都會好似俾電索到咁樣。係咪真？係咪真？喺呢個熔岩館裏邊，我更加明白到其實冰島係點樣形成。其實好多個火山喺度爆發過，你可以見證得到每一個火山爆發嘅方式都有唔同，有啲係海底嗰度爆，有啲喺面上嗰度爆。除咗爆發之外，我哋仲可以睇到火山爆發之後嘅後遺症，例如岩漿點樣融化同埋凝固，同埋佢哋嘅火山灰點樣影響佢哋當地人嘅生活。
哎呀，嚟到呢個地方呢，其實係一個冰島最主要嚟嘅地方啦，就係我前面呢個好大個瀑布啊。由於係2010年呢，冰島有一個非常之勁嘅火山爆炸，咁樣非常之出名啦，因為好多歐洲嘅地區呢，好多航班都要停啦。咁其中一個呢個火山爆發之後呢，就影響到好多地殼變動啦。咁樣其中一個影響最大嘅呢，就係造就咗呢一個瀑布啦。呢個瀑布呢，非常之出名，睇一睇個名啊嚇。因為呢個瀑布呢，好大，同埋可以由呢個瀑布嘅拉尾嗰度行過去㗎。咁又入邊睇翻出嚟，好特別㗎。咁整個環境呢，係其實成個地殼呢係升咗上嚟。咁呢嗰啲水呢，就喺個火山嗰啲喺嗰啲冰川嗰度融化呢，就流落嚟啦。咁就形成咗呢個瀑布啦。因為風呢，吹到水翻嚟呢，成個濕晒。所以如果你有化妝或者甚至乎整個容呢，你就冇嚟啦。因為呢分分鐘呢，咩都冇晒。好想話原裝嘅咁靚嘅瀑布，睇下嗱，嗰啲雪山嘅碎咧就喺上邊山上邊融化嘅，咁樣流落嚟咧就造成咗咁靚嘅瀑布啦。咁個靚瀑布咧就會喺條河上邊咁慢慢穿流出去大海噶啦。咁咧呢個環境咧係真係好自然，好清新，但係好攰。哇！你係想像唔到嗰啲係雨水啊，或者瀑布彈出嚟嘅水，因為喺瀑布呢個水咧非常之鹹啊！你睇下底下啲人咧濕晒，好似我咁樣，成面都濕晒嘅都係，所以咧可以咧就你除咗係可以響呢個底下呢度觀賞之外咧，你亦都可以響我喺旁邊嗰度有一個小溪啦，個小梯咧就係慢慢爬上去上面嗰度欣賞。由於咧呢個係火山形成嘅瀑布啊，你睇下底下啲咧全部都係黑掹掹嘅，全部都係火山石同埋火山岩灰嘅。Hello. Hey. Hi. Yeah, this is my what you call it, center passenger, right? Elizabeth. Yeah, this is Elizabeth and Steven. Steven. Hello. Have fun with Danny. Thank you.